你不如逐步去揭下，究竟揭露下究竟小朋友出現問題行為嘅原因係啲乜啦？咁我哋唯有治咗個根先，係啦，有根有本啦。總之咧，我哋知道成件事係點啦，咁然後咧，我哋咧先可以揾啲方法咧去幫佢學得好啲嘅喎。每個人行為咧，其實都同佢自己個發展特徵有關嘅，所以小朋友點解表現到咁咧？其實係關佢個年紀嚇。可能佢呢個階段佢個發展嘅特徵咧係有關嘅喎，咁所以咧小朋友問題行為啦，我哋成日都話咧係同佢個認知發展，即係點樣諗嘢嚇，點樣諗嘢，同埋咧同佢嘅心理發展嚇，即係佢有一啲心理嘅需要啦，佢冇滿足到咧嚇，或者有啲情緒啊社交方面嘅學習，去學習成點咧，都係息息相關嘅。好啦，咁我哋咧嚟第一個咯喎，咁第一件事咧，我哋就話啦。2至4歲嘅小朋友，因為咧我哋今日咧就知道教育局舉辦啦呢個活動，咁所以好多在座嘅咧應該都係一啲幼稚園小朋友嘅一啲家長啦嚇，咁所以咧2至4歲一個階段嚇，其實咧心理學家呢個評價健康研究小朋友點樣諗嘢嚇，點樣睇呢個世界，咁咧當中咧佢分咗好多個階段，咁特別咧就住小朋友幼兒期咧，佢再仔細分咗做2個階段，一個咧就係2至4歲，2至4歲有啲咩特別咧？諗翻先，你個小朋友2歲嗰陣時，幾時開始識得講嘢？幾時開始識得用啲符號㗎？開始用文字啊，或者畫畫啊，用啲符號嚟表達啊。2歲開始到喎，大概開始識講嘢啦，開始明白，咦貓呢個字可能代表真係一隻貓啦，或者咧你畫隻貓喺度咧，或者畫藍翅嘅符號，咁佢知道嗰個代表藍翅啦。咁咧呢個咧就係2歲階段咧，佢個表徵能力，佢咧開始用符號嘅能力咧越嚟越叻啦。咁咧開始識得用圖像啦、符號啦，咁咧亦都進而咧可以開始玩一啲我哋叫假裝遊戲。咁即係咩咧？我哋扮嘢啦，我哋做一啲角色扮演啦。你會見到佢咧，可能拎住個枕頭扮琴喺度彈啦，係咪啊？或者扮鼓喺度打啦，或者咧可能咧拎住屋企我哋玩煮飯仔嗰啲玩具咧喺度煮嘢食啦，扮嚇，扮餵你啊等等。咁咧佢開始咧會識得玩呢啲遊戲。咁其實呢個係一個好大進步嚟嘅喎，因為點解咧？就係細個可能咧佢都係乜都唔知，唔識用符號，唔識到用語言去表達自己。但係隨住2至4歲嘅嚟臨啦，佢咧用語言嘅能力嚇，用符號能力越嚟越好啦，佢開始表達到自己多啲。但係我哋唔好睇少一樣嘢，你以為佢好叻咩？原來佢又有啲限制嘅喎。原來喺2至4歲呢個階段咧，其實佢仍然咧都係好自我中心嘅。咦？你同佢講邏輯喎，嗱你要咁，你要咁，咁因為咁所以咁啦，咁啊佢一嚿雲咁樣都未必知係咩事。對佢嚟講咧，啲嘢咧佢仲係要用好具體去同佢講下，一啲好抽象嘅嘢佢未必諗到㗎。咁所以啦，佢既然咁自我中心，淨係佢以為佢自己睇到嘅嘢，其他人都睇到嘅。佢以為我自己係咁咧，其他人都會明白佢嘅。咁所以咧，佢好容易會造成啲乜咧？佢唔想同人輪流玩嘢啦。佢唔中意同人分享啦，因為我想要喎，我好想玩喎，我唔理其他人啦嚇。咁另外啦，佢可能有機會會唔同人合作啦嚇，因為我中意玩呢個多啲，我想玩耐啲咁樣樣。咁甚至啦，因為咧佢邏輯推理唔算好好啊，有陣時咧你可能叫佢玩一啲遊戲嗰陣時咧，佢諗唔到啲前因後果咧，佢可能諗唔到，哎呀我今次點解做唔到呢樣嘢嘅咧？佢諗唔到佢就放棄啦，佢好容易會放棄。同埋啦，甚至啦，因為佢語言都仲學緊，佢未必好能夠表達得好好喎。咁所以咧，佢有陣時一猛陣，佢表達到唔到出嚟咧，佢就會發脾氣，佢就會喊啊，揈低啲嘢啊，推嘢啊等等。咁呢啲咧都係正常嘅嚇，都係正常嘅。咁當然視乎個幅度啦。咁但係咧，好想強調下，每個小朋友有差異嘅嚇。你話喂，我嗰個2至4歲唔會咁樣喎，咁呢個恭喜你先係啦。咁咧，所以咧，我哋記住有個別差異嘅。咁但係你話喂佢我嗰個小朋友有呢啲喎，咁你又唔使太唔開心，因為都正常嘅喎。因為心理學家都係話呢個階段，因為佢諗嘢仲有啲限制，所以咧佢會有呢啲行為咧，好正常嘅嚇。咁但係正常唔代表我哋唔需要處理喎，因為咧正如我正話一開始所講，佢好正常。但係咧，如果我哋唔教佢，唔幫佢諗得好啲咧，其實咧佢其實仲有好多進步空間咧，其實係可以做得好啲嘅。好啦，跟住啦，4至7歲啦，4至7歲咧，哇！呢個階段你隻耳仔就會好攰啦。點解啊？
因為佢會不斷問你嘢，係咪啊？出街不斷你點解咁樣樣㗎？點解個天咁㗎？點解打風咁樣樣㗎？點解地下啲樹咁樣樣㗎？點解你今日點啊？指住我又點解你咁多白頭髮㗎？點解你咁肥㗎？咁樣樣，佢有好多好多問題。咁咧呢個時候咧，哇！你嘅耐性咧就要好多啦。咁但係咧，記住一樣嘢喎，佢越係問你問題，其實代表啲咩咧？佢留意到佢先會問你噶嘛，佢留意唔到嗰樣嘢，佢點會問你啊？所以佢其實觀察能力好好嘅喎，你諗下，佢對周遭嘅世界咧開始好奇啦。點解咁嘅咧？喂，佢唔問你先驚啊！我哋成日都話係咪啊？我上堂有陣時我都好想學生，喂，你問下我問題啊，你俾個反應我啊，如果唔係我唔知你喺度做緊乜嘅喎。咁所以咧，小朋友咧其實佢留意到側邊嘅嘢咧係好事嚟嘅嚇。咁好出發問，咁但係咧佢呢啲咧佢開始有一啲基本嘅推理啦，佢一啲基本嘅推理有啦。咁但係咧，我哋又唔好俾佢呢樣嘢蒙騙咗喎。佢所謂基本推理有啫，但係佢仍然都仲有好多限制嘅諗嘢嚇，都仲係一個小，即係仲係好細個，佢仲有諗嘢咧，思維上有限制。譬如佢可能咧有陣時諗嘢淨係睇一個角度嘅啫，諗唔到其他嘢。佢一話要嗰樣嘢咧，你叫佢從另一個角度諗嘢啦。我哋唔好要呢樣嘢，我玩另外一樣嘢都好玩嘅，佢唔得嘅。因為我淨係要呢樣嘢，佢淨係諗到嗰個角度嘅啫。咁所以好容易咧，你會見到佢堅持己見啦，唔肯爭執啦，唔肯同人妥協啦。有陣時咧難以理解一啲動作可以逆轉嗱。有啲學者咧後期已經發覺，喂，咁細個小朋友有啲可以明白㗎。咁但係咧仍然我哋會發覺有啲小朋友未必得。咩意思咧？即係譬如可能咧有陣時咧你譬如佢喺度整一啲嘢啦，你整一整佢或者拎走咗。佢就會哇咁樣就爆出嚟㗎嘛，係咪？咁你俾翻你啦，喂，俾翻你咪冇事咯。佢仍然哇咁樣，佢以為你攞走咗就永遠都冇咗㗎啦。有陣時佢唔明啲嘢咧，其實翻轉頭嘅可以冇嘢㗎，係啊。咁但係咧，你其實就住呢樣嘢咧，佢當一啲規則改變咗，一啲嘢俾人喐咗，佢嗰下咧就着咗火啦。咁咧就翻唔到轉頭啊！咁其實有陣時冷靜諗落嚟，冇嘢㗎。咁咪一切回歸翻之前咁啫嘛。咁樣有乜好喊啫？咁但係佢嗰下諗唔通咧，佢就咁樣着咗火啦。咁另外啦，有陣時可能外觀改變啦，佢就以為啲數量唔同咗啦，或者價值唔同咗啦，甚至佢好可能咧就住一啲外形嘅嘢咧，佢就會同你拗，你咁樣唔公平啊！我蝕咗啦，佢未必會噏蝕咗嘅。咁唔抵啊！我唔要咁樣啊！唔好啊！佢嗰嚿大嚿啲係嘛？大嚿啲得嚟厚啲咧，或者佢嗰個多啲得嚟分散啲咧咁樣。咁佢就好容易因為呢啲咁嘅濕濕碎碎嘅嘢，我哋大人以為濕碎啦嚇。咁小朋友世界好大噶嘛？哇！嗰嚿曲奇餅就係佢嘅生命嚟㗎嘛！我講下咁樣。哇！你攞咗我，咁你整碎咗我，咁樣我咪少咗啦咁樣。咁佢又會好激動。咁咧就需要好容易覺得自己蝕底啦，咁啊情緒失控啦。最嬲尾啦，有陣時佢憑感覺去答嘢嘅嚇。你問佢，我試過嘅真係呢行你有幾多啊？1、2、3上面嗰行咧1、2、3，但係上面嗰行擺得闊啲咧，佢話上面嗰個多啲咁樣。佢明明數完㗎啦，一樣多㗎，佢都仲係覺得嗰個多啲喎，擺開啲就多啲咯喎。咁原來咁你一方面覺得好容易氹啦，但係另一方面原來你發覺，咦呢個小朋友原來啲邏輯都係正常嘅嚇，仲係發展緊嘅，咁所以咧有陣時咧，佢唔能夠去好有邏輯性去分析啲嘢咧，啲前因後果佢唔係好明咧，佢一遇到挑戰，佢諗唔到方法啦，佢亦都會容易放棄嚇。咁所以你見呢兩個階段咧有啲似啦，咁但係又有少少唔同，因為隨住4至7歲咧，佢認知能力好咗啲啦，佢喺學校讀書讀耐咗少少啦，佢其實咧會理解多咗少少邏輯嘅嘢，但係咧仍然都仲係有啲喺大人眼中諗嘢，仲有少少棘棘地喎，咁但係都正常嘅。咁但係你會見到咧，因為佢嘅一啲認知限制、諗嘢上面嘅限制咧，會導致到佢同人相處啦，一啲問題行為咧會出現嘅。另外啦，仲有另外一個心理學家喎，咁呢個心理學家咧，德瑞克斯咧就集中講下小朋友啲問題行為背後有啲咩原因。佢就話啦，原來咧小朋友有問題行為咧，好多時候佢背後係有啲需要未滿足到，佢有啲需要，呢啲需要係啲乜咧？呢啲需要有幾隻嘅喎？有陣時可能係啲愛嘅需要，佢好想得到關注，正如我正話所講，佢好想得到關注，咁你唔理佢喎，咁佢於是咧就透過譬如我要掟嘢咁樣，佢猛咁叫你講嘢，媽咪，我想問你，佢都唔理，你都唔理，未必理佢，可能你忙住做嘢啦嚇，忙住可能即係做家務啦，家務好忙噶嘛，咁忙住煮飯，咁然後佢透過掟嘢落地咁去draw 你 attention，去攞你注意力咯，咁有陣時可能佢就為咗要依樣嘢。
有陣時咧，可能佢係要權力喎，咩意思咧？你話哇咁細個有權力，我好驚喎，佢大個會做啲乜㗎？唔係，我哋講緊咧，因為小朋友咧喺幼稚園嘅階段咧，佢開始越嚟越獨立，佢開始有好多嘢可以自己做到啦。咁咧，於是有陣時咧，佢想要自己話事，佢想要自主啊，佢想要自己話事。咁但係咧，有陣時咧，喂，佢發覺喺呢個世界我哋大人明㗎嘛，有好多嘢你想話事都話唔到㗎嘛，係咪？咁所以咧，小朋友有陣時咧，佢攞唔到嗰個權力咧，佢就會唔開心啦。即係你一定要聽佢話，佢話我哋要輪流咁樣樣，佢話我唔要輪流，我要話我話事，我要玩下耐啲咁樣樣。咁佢咧就會做一啲攻擊性嘅行為啦，一啲反叛嘅行為啦。嚇，另外啦，仲有報復，咩意思咧？嚇，可能你話完佢，佢唔中意咁樣樣，或者人哋唔覺意整到佢，佢又覺得人哋咧攻擊佢嚇，因為佢未必明人哋背後嗰個目的㗎，可能人哋唔小心啫，佢唔緊要，佢唔理啦，嗰下佢情緒嚟啦，佢覺得唔舒服啦，嘣咁樣樣，係可能會報復啦嚇，甚至咧嚇自暴自棄，即係咩意思咧？自暴自棄其實有陣時咧，呢個字好似好重嘅個語氣，其實英文咧譯出嚟咧，英文譯過嚟嘅，咁其實英文咧入面講到嘅咧，就係小朋友覺得有陣時自己啲能力不足，佢做唔到嗰樣嘢。即係譬如佢玩玩下，放棄啦，我唔玩啦咁樣樣，因為佢整嚟整去整唔到。咁呢個咧就係嗰個所謂嘅自暴自棄，就係好多時候因為佢能力上面佢覺得自己唔足夠，佢屈住咗，唔知點樣發泄出嚟，咁咧表達出嚟嚇。咁所以咧，我哋咧見到小朋友啲問題行為嗰陣時咧，我哋不妨停一停，諗一諗，咦，佢會唔會係有啲需要滿足唔到咧？佢唔係專登嚟激我嘅喎，佢唔係要專登嚟挑戰我權威嘅喎嚇。咁另外啦，仲有一個可能性嘅，就係乜嘢咧？嚇，另外一個角度去睇啊，有啲心理學家就話啦，其實咧，因為幼兒階段咧，佢有啲需要，佢有啲能力啊，仲未發展得好好。有啲咩能力咧？當中呢兩個能力咧，就係一啲好出名嘅能力啦。咁第一個咧就係執行功能嘅能力，一個咧就係社交情緒嘅能力嚇。我哋講緊咧，幼稚園嘅小朋友咧，喺呢兩方面嘅能力咧，仲係發展中。佢有啲嘢咧，佢仲要慢慢逐步學習。咁所以咧，呢兩個能力咧，我都想大家今日要記住喎，因為咧呢兩個能力咧，係真係幫小朋友個學嘢啦、同人溝通啦，係好重要嘅。特別係執行功能啊！咦，咩叫執行功能咧？個名好似好複雜咁樣樣喎。咩叫執行咧？嗱，我哋諗翻啲嘢，就係我個腦，我知道咗一啲嘢之後，我點樣執行出嚟咧？其實就係講緊呢一系列同個腦袋有關嘅能力嚇，就係叫執行功能啦。咁執行功能咧，我哋咧喺幼兒階段啦，可以分做三大個元素嘅。第一就係一個抑制控制嘅能力，即係咩咧？就係你控唔控制到自己去抑制你自己嘅衝動。就我有啲嘢好想做喎，我可唔可以抑制唔受其他嘢影響嚇，唔受其他嘢干擾？我好想做嗰樣嘢，我可唔可以壓制自己唔好做嗰樣嘢咧？咁呢個就係抑制控制嘅能力啦。咁第二個啦，我哋咧就係話工作記憶。諗嘢嘅諗嘢嘅就係咩咧？就係話啦，你可唔可以短期內記到一啲資訊咧記住一啲嘢擺喺個腦度咧短期嘅嘢，工作記憶。第三啦就係認知靈活性啦。認知靈活性係咩嚟嘅咧？認知靈活性咧就係講緊我可唔可以喺個腦袋度咦不斷喺度轉變，根據住唔同環境嘅轉變，要求嘅規則又唔同，然後去做一啲嘢咧即係譬如我成日都話咧。爸爸媽媽咧嘅認知靈活性係好高嘅，點解咧？佢一邊煮飯啦，一邊教阿仔嘢啦。嗱，你呢個做呢度，好啦，跟住咧我又可以，佢不斷呢個腦咧一時做呢樣，一時做嗰樣，一時做嗰樣，佢個腦咧可以 shift 得好快，可以不斷喺度切換住唔同嘅 mode 嘅。我哋成日都話，咁呢個咧就認知靈活性啦。你話喂，呢幾個係咪同小朋友嘅問題行為有關㗎？我答你係嘅喎。點解咧？你諗下工作記憶即係要記住一啲嘢嘛。你有冇遇過啲你同小朋友講完規則，佢轉個頭已經唔記得咗啊？咁呢個咪就係佢個工作記憶，佢個記憶力唔夠好啊！有陣時佢唔係佢想犯規，而係佢根本個下都記唔到有機會啦。咁另外抑制控制咁啊更加係啦，你唔准掂啊！咁但係有陣時你係都要掂噶嘛？你有冇見過咧？網上面啲笑話咧，就係你貼住請勿觸摸，你就係都要觸摸啊嘛，係咪啊？你唔貼嗰個請勿觸摸，佢可能都唔會觸摸佢。咁咧就係可能講緊呢樣嘢。咁小朋友都係嘅，你叫佢唔好做嗱，我哋要乖啦，擺喺度唔好掂住，我哋輪流嚟，跟住佢忍唔住就喺度搞佢啦。咁呢個咧就係如果你嗰個
執行功能嘅抑制控制可以訓練得好啲咧，咁係好啲嘅嚇。佢咧就會少啲呢啲問題行為。好啦，另外啦，認知靈活性就係講緊你可唔可以轉變自己嘛，個腦袋，你可唔可以做下呢樣做下嗰樣，或者轉變按住個目標唔同去切換你嘅行為，切換你嘅模式咧，咁樣嚇。即係靜音模式、工作模式、靜音模式、工作模式咁樣，你可能不斷喺度切換咁樣，得唔得嘅咧？喂，呢樣嘢都好重要嘅。你諗下，你同小朋友講，你唔好做呢樣嘢啦。我哋今日唔買呢件禮物啦，我哋下次先買啦。咁樣佢個腦切換唔到去另一樣嘢，繼續堅持原有嘅目標。我唔得，我係要，哇頭都暈埋。我聽到我都頭都暈埋。咁就唔得啦。咁所以咧，原來你訓練佢嘅認知靈活性咧，其實都幫到佢控制自己一啲問題行為嘅喎。嗱，咁究竟點樣幫佢咧？我等陣會同你玩啲小遊戲咧，咁可以一齊，咁你又翻去咧，你又可以同佢玩啦。